喺中山城區3區交界住呢一種高實用嘅大平層，究竟係咩體驗？今日我哋過嚟睇睇。呢個係145平方嘅新規則啦，佢係小高層2梯2戶嘅，同4代宅一樣咧，都係有個高實用嘅入戶空間啦。同埋我哋見到入戶玄關呢度咧，佢用咗對流通風嘅大玻璃採光啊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呢個大平層咧，佢係將廚房啦、餐廳啦、客廳，仲有我哋嘅大陽台同埋其中一間房係打通嘅。咁成個空間面積就顯得好闊綽。咁我哋再睇下佢嘅其中一個套間啦。呢種大平層嘅長輩房咧，好多會 set 喺呢個電視牆後邊啦。咁佢原因係因為咧，分隔開年輕人同埋老人家嘅一個作息時間。咁老人家瞓得早，咁啊喺呢個位置咧就唔會影響到成個活動區域嘅娛樂親子時間啦。咁呢個係乾濕分離嘅。咁有個好得意咧，就係佢嘅廁所係做咗喺呢度。好多人唔理解，但係我覺得符合翻我哋本地人嘅要求啦，就係你廁所唔好對住張床啊嘛。咁我哋再過嚟睇睇佢嘅開放式廚房啊。佢嘅生活陽台咧打造咗一個家政間。呢個家政間咧係可以作為一個收納啦，同埋放洗衣機啊，同埋其他雜物嘅。我哋再過嚟睇下佢其他房間啦。呢個係乾濕分離嘅工位啦，同埋佢而家新規則咧，基本係冇飄窗噶啦，可以打嘅都會幫你打咗佢啊，盡量用好每一寸地方啦。咁主人房咧，佢係270度採光，但係佢比其他新規則唔一樣嘅係，佢而家係外牆係用咗個弧形設計嘅，會更加之流線型同埋流暢啊。咁呢個房間咧，做咗個步入式嘅衣帽間。主人房嘅衛生間反而冇其他幾個新規則嘅衛生間咁大，但係其實我哋都已經覺得係夠用㗎啦，因為其實你喺衛生間嘅時間亦都唔會好長嘅。咁如果感興趣嘅，想了解呢個城區嘅大平層嘅，評論區交流下。